但係即係嗱，陰謀論講句喎嚇，你會唔會其實係嗰啲嗰啲尿袋啊，有啲咩改裝啊，或者會有啲咩有啲咩晶片係會令到佢哋即係易啲起火啊，或者咩咧？講到好似生化武器咁。因為我諗上年定唔知前年年尾咧，好似有單新聞係講有個地區即係接連咧會有少少通訊設備係有少少起火啊或者爆炸嘅問題嘅。唔記得大家有冇印象聽過單咁嘅嘢啦？好似話係有人 hijack 咗，跟住可以控制嗰啲係咯之類嘅講法。但係我就其實唔好信嘅，講真。唔係好信嘅，係啦，即係陰謀論講句。嗱，唯一我信係咩咧？係 Samsung 嗰部 Note 7咯。黐咗線啊！台主阿木，就我小新，咪高峰。好，大家好啊！呢度係咪高峰，我係台主，我係阿木 ，Hello。係我係小新。大家好啊！我哋好似好耐冇見啦嘛，好耐冇。你講我哋三個好耐。係啊，我哋唔係開台，我講緊開台，我講緊。好耐冇開台，冇計啦。小新上個星期唔見咗人啊嘛。有關事，你都可以開㗎。係啊，係隨便揾個人度下咯，冇乜嘢嘅。總之唔係佢嘅錯啦。係咯。唔係啦，其實我哋本身好似約好咗喺台主嗰度開㗎嘛，喺呢間房。知咧？係咯，本來話去打邊爐一路開㗎嘛。哇！話時話今日個天氣咧都熱咗好多啊，大家要注意咧，着少件衫啊嚇。咁啊，春天嚟啦，咁樣係咯。係嘛？喂，但係喺你講完呢幾日之後，個天氣係會凍翻嘅喎。哦，係咩？咁啊，又要注意啊，着翻多件衫啦。着多件衫啊，小心乍暖還寒着涼啊！咁多位啊。你唔好話我而家間公司啲 office 啲冷氣咧就開到成個雪櫃咁樣嘅，所以我每一日出到嚟咧就係短袖衫，即係翻到入去即刻要加多2件。嗰季節性變化好辛苦。你係講你個 office 同出邊個天氣嘅季節性變化定係？係 office 同出邊天氣已經有季節性變化啦。office 係冬天嚟嘅，出邊係夏天嚟嘅。即係唔止 office 啊，其實你晏晝 lunch 我今日 lunch 啦，去完個餐廳食完嘢之後出到嚟咧，個天又翳又熱，但係明明即係入嚟之前咧即係入去食嘢之前個天氣都唔係咁樣嘅，即係好似1個鐘頭之內咧就經歷咗4季咁樣。係啲微氣候啲微氣候啊，就係變化得好快嘅。微氣候。微氣真係有呢個 terms 㗎？有嗱，微氣候呢個 term 通常係講緊一個好小區域，即係假設係譬如黃埔區、天水圍區嗰個區域咧，會受到嗰個地方嘅地勢影響，而同可能隔離嘅區域，譬如元朗區咁有啲唔同嘅。咁呢啲我哋叫微氣候咯。咁即係新界氣溫低1-2度嗰種係咪都叫微氣候咧？係都可以算係。又學到一樣嘢啦，自己上網查下啦。係啦。咁如果每個星期咁樣嘅話，我哋可唔可以即係好似啲雀仔咁樣去唔同嘅地方，即係過下冬、避下寒、避下暖咁樣咧？唔使離開香港就可以體會到去旅行嗰下嘅季節變化啦。係嘛？咁點解要去旅行咧？點解要去旅行唔開台咧？小新，你答我啊！係咯，乜又關我事？得你去旅行啫嘛，最近。唔係，得你搞到上個禮拜開唔到咪啫喎，最近。扮乜嘢？咁，我覺得都係一個逃離現實嘅方式嚟嘅，係咪？逃避下開台嘅責任啊嘛。點知你哋同我啲同事一樣，都係等我翻嚟先再搞，根本就冇逃避到任何嘢。冇咗你唔得啊！呢個唔係你都逃避咗嘅，因為我哋你的確唔使搞嘛。係咯。你的確有1個禮拜唔使搞嘛，只不過嗰個禮拜大家都唔搞咁解啫嘛。係咯，而家陪你一齊翻嚟搞，你應該開心啊！大家即係等主角翻到嚟先玩噶嘛呢啲嘢。哇，講到咁 warm 嘅，將呢件大家射波呢件事講到咁 warm 嘅。梗係啦，大家都翻咗得3-4年工，梗係要有翻啲招數噶啦，大佬啊！齊上齊落，我哋呢叫做。哇！乜嘢？我哋一 team 人好似一家人咁樣噶，知唔知啊？屋企人唔講錢噶喎。OK，冇人同你講錢啦，講開台啫嘛。係咯，講開台啦。開台呢一樣嘢，我哋要齊上齊落。
齊上齊落，打到入正題啦。喂，我哋今日啊，講起旅行啊，近排有冇啲咩旅行嘅新聞出現咗啊？炸尿袋啊，飛機炸尿袋啊，算唔算係旅行新聞啊？飛機炸咗咩？好似係最近已經2單啊嘛，就係講緊其實佢唔係真係炸嘅，只不過係有冒煙又剩咁樣咯。總之都係危險嘢啦。係啊，佢係話起火咯，香港航空嗰度啊。係咯，咁其實同炸都差唔多啫，只不過一個動詞有啲唔同咁解啫。但係事實上都係危險啊！喂，成件事嗰個性質唔同啊，七孔流血還七孔流血啊，死還喂，咁但係結果都係㗎，你結果都係架飛機冇得繼續咁樣，即係你結果你都係要處理㗎啦，你咪嗰下。不過係嘅，嚴重性係唔同嘅。係啊，我哋要即係要睇唔係嗰個飛機嗰個結果啊嘛，係對即係對隔離人身安全嗰個結果啊嘛。佢着火同埋佢爆炸已經係啲咩短時間內已經整親好多人，但係佢真係着火，跟住短時間內控制到個火勢就冇事發生啊嘛。都係咯，啱嘅。係咯，點解要咁大？係咯，明明起火啫嘛，點解咁大反應嘅啲航空公司？係咯，但係喺個飛機入邊起火咧，又係另一回事啦。因為如果你飛到一半着火嘅時候咧，你真係冇得走嘅。唔係講真，你喺飛機上邊發生啲咩，啲人都要大反應㗎啦。講真，你有咩事喺飛機上發生，但係唔大反應啊？即係你喺飛機上面賴屎賴到成機人都有生理反應，聞到想嘔嘅話，都係一件事嚟㗎。係咯，好離。唔好意思講呢咁嘅嘢，有啲核突。不過佢其實好似呢幾個月係真係好多呢一啲嘅尿袋起火嘅事件咯，即係見1月、2月，甚至係啱啱3、4月都有。今次仲有香港航空添。係啦，咁你啱啱回程嗰下有冇呢件事發生啊？希望冇啦，係嘛？Touch wood 講句。我見大家好似都好乖咯，咁我又唔見有啲咩人即刻攞個尿袋出嚟插住。而家其實已經都唔俾噶啦嘛。但係啦，即係尿袋管制係呢1-2個月開始嘅事，先唔俾你喺飛機上邊即係使用嗰啲尿袋叉電噶嘛，係嘛？係啊，好似係3月底4月頭左右嘅咯，就係香港航空着咗之後咯。係啦，但係咪真係淨係得香港航空有事發生咋？我睇新聞嘅話，佢話1月嘅時候咧，就係南韓嘅釜山航空出咗問題嘅，跟住2月嘅時候就係馬印航空嗰度又係喺行李架度着火，咁然之後到呢一個係幾時咧？3月底嘅時候就到香港航空咯，就喺個行李架嗰度當場示範俾你睇咁樣。咁即係都唔係個別事件啦，其實唔同地方嘅航空公司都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嘅。好誇張啊！呢幾個月其實之前都好少呢啲新聞嘅，可能我冇留意。係咯，點解咧？咁突然嘅？咪但係佢哋炸嗰啲有冇話係有品牌定係咩㗎？有冇講嗰啲新聞？因為咧，其實最近而家我見好多人都開始揀一啲可能雜牌嘅尿袋咧，貪平啊嘛。尤其是係淘寶嗰啲太平啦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好多時候呢啲雜牌嘅就會變咗冇保證咯。咁佢炸咗你都唔知咩事咁樣，係咯，其實都係嘅。佢嗰啲好似成日都話好大容量，因為叉得好快，但係就冇乜點嚟到安全。係啊，即係我見嗰啲見過係啦，嗰啲拆解影片咧會拆開嗰啲尿袋睇咧，會見到入邊咪個電池，跟住咪一條一個 USB 頭，冇噶啦，冇任何其他安全晶片啊，乜都冇噶。咁所以嗰啲咪危險咯，會變咗係。你有大牌子嗰啲反而可能會重視啲安全嗰啲嘢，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雜牌一個，佢係平，但係佢就真係乜都保障都冇咯。但係即係嗱，陰謀論講句嚇，你會唔會其實係嗰啲尿袋啊，有啲咩改裝啊，或者會有啲咩有啲咩晶片係會令到佢哋即係易啲起火啊，或者咩咧？講到好似生化武器咁，因為我諗因為上年定唔知前年年尾咧，好似有單新聞係講有個地區即係接連咧會有少少通訊設備係有少少起火啊或者爆炸嘅問題嘅。唔記得大家有冇印象聽過單咁嘅嘢啦？好似話係有人 hijack 咗，跟住可以控制嗰啲係咯之類嘅講法。但係我就其實唔好信嘅，講真。唔係好信嘅，係啦，即係陰謀論講句。嗱，唯一我信係咩咧？係 Samsung 嗰部 Note 7咯。嗰部 Note 7真係會爆炸。
嗰部係禁止上飛機噶嘛，嗰部手機。係啊，好慘啊！Samsung 俾人鞭屍鞭到而家，冇辦法啦，佢而家成個都係你接咗，我都仲要鞭佢屍。太經典啊嘛呢個，邊有得即係手機着火可以着到你係禁止上飛機喎？呢個太經典喎，呢個案例。點名喎，仲要係咯，個個都唔 ban 係 ban 你喎。係咯，佢真係好經典。其實咧，佢呢啲禁止上飛機係點樣 check 嘅咧？即係真係機場安檢，但係呢啲航空公司 policy 啊嘛，機場安檢係唔會幫你睇呢啲噶。Suppose 我諗呢個唔係航空公司個別嘅 policy 嚟嘅喎，呢一類。哦，即係全部都唔俾 Note 7上機㗎嘛，全航都唔俾㗎。哦，咁所以係咯，即係應該都係個安檢嘅時候，佢可能，但係唔係喎，即係你係一個嗰度機場嘅即係機場特警咁樣，你會唔會去 check 到嗰條友揸住嗰部係咪 Samsung Note 7㗎？我諗可能最多問你兩句話。Hi，見到你嗰部 Note 7，係咯，見到你部係 Samsung 嘅，咁咪要留意下咯，睇下係咩咯咁樣。咁啊係啊，係咯，可能佢過機嘅時候會自動識別為危險品喺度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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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咧，因為你過嘅時候全部嘢都要清袋塞落部個 X-ray 度噶嘛。係，咁但係佢如果你淨係單憑 X-ray 就認得出嗰部係 Note 7定乜嘢嘅話，咁其實都有啲難度嘅，我覺得。係咪啊？而家嘅科技係咁做嗰行係特登判斷過，或者特登點樣講咧？即係可能嗰行佢哋真係受過訓練，係真係認住嗰部嘢係咁嘅樣噶啦。咁佢哋咪認得咯？唔知。一個就撳停佢啦。係咯。咪講翻尿袋先啦。尿袋而家好難話唔用嘅喎。嗱，假設你而家飛緊嘅可能係十幾個鐘，咁你又飛去美洲嗰啲地方咁樣啦，你可以真係唔用尿袋咩？本身架飛機係有冇位俾你叉到電嘅？其實長途通常都有嘅，唔同機型唔同嘅，咁就係啦，即係唔同機型。即係唔係架都有啦？如果你咁講嘅話，至少 UO 嗰啲冇先啦。呢個咁但係 UO 唔會飛長途嘛？都係，你又講得啱。UO 頂盡都係五六個鐘貨仔咁樣啫，係咪？即係部電話續航力應該都 OK 嘅。好難講啊，有啲手機特別差噶嘛。同埋好似即係高海拔啊、溫度唔同嘅時候咧，手機啲電量好似會走得再快啲嘅。係咯，呢個都有聽人講過嘅。哦，真係㗎？係啊，有分別㗎。好似凍啲嘅時候，手機嘅電腦用得快啲㗎。哦，呢個有聽過，但係飛機有暖氣㗎嘛？唔係咩？呢個唔太有係有嘅，咁但係係啦，即係唔止溫度咯，可能壓力都係一個問題咯。即係總之啲人話喺飛機上面同埋即係溫度比較低嘅時候咧，啲電力都會走得比較快咯。有聽過咯，關於溫度，我呢個真係冇留意。哦，唔緊要啊，因為以往大家都有尿袋用，所以可能唔係好覺個電量問題。遲啲你下次去就知㗎啦。其實大家如果係咁嘅話，係咪真係會搭飛機嘅時候唔用尿袋咧？因為其實本身搭飛機佢都話你飛緊嘅時候唔可以用藍牙，唔可以用其他嗰啲咩通訊設備啊，但係好似都冇人理。係啦，好似都冇人理。你意思係航空公司唔理啊，定啲乘客唔理啊？你搭飛機嘅時候用唔用 AirPod 或者係耳機㗎？用㗎，但係即係我每次明我記得咧，即係空姐空姐廣播咧，佢都話唔可以用藍牙設備，唔可以用無線設備噶嘛。但係其實大家即係架飛機一起飛完就即刻掹個藍牙耳機出嚟噶啦嘛。係啊，係啊。咁咪變咗我諗緊尿袋係咪都係會變咗另外一個嘅呢一種咯？咁但係咁講喎，你藍牙就即係冇可能你如果過多2個月會有啲藍牙耳機爆炸等等嘅問題，咁佢先會再有呢啲例咯。但係而家冇啊嘛，而家淨係針對尿袋啫嘛。但係技術上藍牙耳機咪又有電池。係啊，但係佢好似以前係話唔知怕干擾定係啲咩咧，咪又要飛行模式，又唔可以用藍牙又成嘅。係啊，以前係怕嗰啲信號干擾，係干擾佢哋飛機師上嗰啲通訊嘛同塔台。但係而家已經唔會噶啦嘛。
佢噶嘛。哦，所以就冇一回事啦。係啊，所以大家都唔 care 啦。即係叫名義根上要本就冇 care 過。係咯，名義上要識一識，咁但係是但啦。講真，而家你飛行模式開咗嘅時候，你手機都允許你開藍牙啦。係啊，咁即係蘋果都話俾你聽冇事啦用咗藍牙啦，係咪？蘋果 Google 都話俾你聽冇事啦，使乜驚啫？用啦，冇咁多爹啦，咁樣。係咯。不過尿袋呢，嗱，我又諗到一個 case 想問一問啊。嗱，如果你去外國，咁你可能當地嗰陣你突然間手機冇電，你臨急臨忙你買咗個尿袋，咁你要走啦，你翻香港啦，咁你冇理由抌咗個尿袋㗎，你當地買嘅喎，咁呢個時候個尿袋即係照更新，但係又咩意思啊？即係你係當免稅品咁買定係咩啊？係咯，嗱呢啲就係喂，但係你話臨急臨忙要用嘅喎。咩啊？喂，但係你但係你話臨急臨忙都都用嘅喎。係咯，你要用。啊又啱喎，咁真係唔存在呢個問題咯，已經。係，真係唔存在。我但係呢個都當係一個唔係臨急臨忙啦。你見到嗰個尿袋特別靚，或者佢你知日本好多㗎啦，嗰啲聯動嗰啲同動漫人物聯動，有個動漫公仔喺度嘅，有個初音未來喺上邊嘅。你特登買佢翻嚟，你覺得好靚？得落個免稅，即係放落個免稅品度啊嘛。係啦，咁你想免稅帶翻嚟？你免稅帶翻嚟，咁佢通常佢為咗唔俾你喺日本開，為咗你免稅嗰個條件就係你唔可以日本用啊嘛。咁佢個條件通常都會要求你寄倉噶嘛。咁呢個時候你抌咗落去個篋裏邊啦，咁又點搞呢？嗱，但係根據我經驗咧，我上次去日本買呢啲電子產品嘅時候，佢係冇要求我寄倉嘅，即係我揸住個免稅袋，我係直接行過去嗰個關口度嘅。哦，咁啊，咁係嗰間鋪，係嗰間鋪佢有個袋寫住免稅嘅俾你嘅咁樣嘅，然後封住咗咁樣。咪就係有朵花花嗰個粉紅色花花嗰個透明袋，係啊，係咯，免稅嗰個透明袋我咯。exactly 就喺當期買咗個尿袋，我都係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呢一件事，一個好矛盾嘅一件事啊。咁我哋嗰陣時就仲未意識到呢個免稅品寄唔寄倉嘅呢一個問題啦。咁我哋就成堆人，因為我唔記得要夾夠幾多 yen 先可以入免稅袋噶嘛。你記唔記得金額幾多啊？日本唔記得，但係好似有呢樣嘢，係有呢樣嘢嘅，因為我都試過有個人唔夠。係啦，總之我哋就去同個 friend 咧夾夠錢，咁我咧就幫我女朋友買咗幾支嗰啲嗰啲叫咩鬼嘢咧？嗰啲防曬嗰啲油啦。咁我另外有個 friend 咧就買咗個嗰啲尿袋，咁啊好似就係同動漫聯動嗰啲喺當期買嘅，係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夾夠錢一齊入個免稅袋啦。咁跟住咧，我哋攞完翻到去嘅時候咧，就大鑊啦！諗起嗱，有啲咩係一定要寄倉㗎？你數嚟聽，有啲咩一定要寄倉嘅？液體咯，液體一定要寄倉咯。液體鋒利嘅物品咯，液體唔可以帶上手㗎嘛。係咯。咁有啲咩係一定唔可以寄？一定有啲咩一定唔可以寄倉㗎？唔可以尿袋咯，跌到咯。係啦，所以就係呢個矛盾大對決啦。我哋嗰個免稅袋入邊既有液體，又有嗰個尿袋喺度，咁到底我哋寄唔寄倉好咧？你問地勤喎，呢個真係。到底我哋寄唔寄倉好咧？係啦，咁即係嗰陣時就我哋諗咗好耐，但係最後咧就決定唔好理咁多，入咗去嗰個關口度先，過咗嗰個關，跟住拆袋，跟住先再分樽。哦，係啦，咁樣就可以過海就神仙。係啊，過咗海就神仙，就可以拆咗個袋先啫。但係我哋都要即係遵守翻，唔可以帶液體相機呢樣嘢。即係佢唔係唔可以帶，佢唔可以一樽入邊有超過100ml液體嘅嘢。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攞幾個樽仔分開佢嘅。哦，但係你係啊，加埋啲樽嘛。你係變咗幾個樽仔出嚟裝？係啊，變咗幾個樽仔出嚟裝啊！我哋。啊，犀利喎！咁都俾你過到？梗係啦，因為嗰陣時真係熬㗎。老實講，佢又唔想唔要個尿袋，我更加唔想唔要我幾支防曬，我交唔到差翻俾女朋友鬧啊嘛。好啊，犀利啊！咁所以你女朋友收翻啲防曬就係嗰幾個樽仔嘅樣嘅。係啊，
佢又 OK 嘅喎。好咁得意喎又。咁都要用㗎。好大支咁樣，通常啲防曬唔係都幾十 ml，即係 off topic 嘅話。幾咯，其實分咗2個樽仔㗎咋。我用嗰啲即係平時細個你喺 Daiso 見到噴油嗰啲會裝住咯。哦。係啊，即係其實一支分咗少少出去另一支度啫，另一支仲係用翻去 keep 住原本嗰個樣嘅。係啦。喂，唔係喎，佢唔係計嗰個容，等陣先，佢唔係計嗰個容器有幾大嘅咩？即係你個容器如果120 ml，佢就唔俾你上嘅咩？呢個係懶嘅方法啫。唔通攞個吉樽上去，佢又唔俾我上咩？係咪？呢個係佢懶，通常佢懶得滯，佢唔想量，你咪直接見到你有咁大支嘢，咪直接抌咯。但係實際上係真係講個液體本身嘅體積嘅。係啊，即係你剩翻少少，其實冇問題噶嘛。咁即係頭先冇理由你即係極端情況，你攞個吉樽入去，佢都唔俾你噶嘛。佢都係最重要係睇你入邊有冇液體啫。係咯。係啊，咁所以就即係免稅品未必一定要入袋咯，因為好多人都會有呢啲類似嘅問題咯。咁得啦。日本嚟講係咁啊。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聽話免稅品一定要去寄倉呢一個 rules 咯，因為之前可能台灣定係其他地方其實免稅嘅時候佢好似係會 check 你嘅，佢哋要去機場個 counter 嗰度搞，佢就會 check 啊你開封咗未㗎，你係有幾多件啊之類嗰啲，咁但係佢 check 完你之後還翻俾你之後，其實好似都冇理你。都係嘅。總之就係過咗去就得啦，即係過咗個關啦。即係佢唔准你喺國內用啫，你過咗去就冇問題㗎啦。係咯，又啱啦。係啊，同埋你過咗機場，即係佢退翻錢俾你嗰一步之後，就睇航空公司啦嘛。咁佢應該又唔會同你得閒冇事屎忽痕同你講，喂，你呢袋免稅額嚟嘅喎，你去寄倉啦咁樣。咁呢個航空公司冇責任，亦都佢唔會蝕錢㗎嘛。係啊，係咪？所以佢唔會理你㗎。咁得啦，輕鬆啦，有尿袋可以照買啦，有初音未來嘅尿袋可以照買啦。係啦，最多咪唔寄倉攬住上去咯。sorry，最多咪唔入免稅袋攬住行咯，貴少少啫嘛，貴8% 啫嘛。你都可以攬住你都可以入免稅袋，你出翻你攞咗過去之後，咪攞翻出嚟咯。係，但係奉勸啦，咁多位下次唔好咁蝦碌啊，將啲液體同埋啲電器裝埋同一個免稅袋度啊！萬一咧個電器爆咗，你知液體又冇咗，支液體爆咗個電器又收皮。係啊，呢個風險嚟嘅喎，呢啲最高風險喎，呢啲。要夾錢就係咁樣啦。可能講喎，嗰啲點解會燒都係呢個原因啫喎。可能就係啊，本身隔離有袋嘢啊，真係浸咗跟住短路咯。哎呀！哦，總之歸根究底咧，電器嘅嘢真係要小心處理，無論係買嘅時候啦，定係存放啦，定使用啦，都要注意，就係唔好俾佢有機會有危險啊！如果唔係咧，即係後果就好大件事啊，係可以影響世界嘅政策㗎。就好似我哋呢個航空政策啊，唔可以帶尿袋上機咁樣，即係唔可以帶尿袋咩啊？唔可以使用，唔可以用尿袋，係啦，哇，好翹口啊！